如果大家咧中意我哋今集嘅塔羅牌基礎教學咧，咁大家記得咧 subscribe follow 我哋 like 我哋，同埋撳個鐘仔咧就唔會錯過每一集嘅內容噶啦。Hello， 大家好啊！又到我哋 iMore Crystal 咧，今集同大家咧分享翻咧自學塔羅嘅解牌方法噶。嗱，咁今集咧就會解咧呢個16號嘅塔牌嘅，係啦。嗱，咁我就會從幾方面咧去同大家去解構呢副牌咧，究竟佢係有啲乜嘢嘅意思啦，包括人嘅性格啦、事業啦、金錢啦，係啦，同埋感情嗰方面嘅，係啦。咁我首先咧就會同大家咧去先解構咧呢一副牌咧嘅特色先。嗱，首先咧，我哋見到呢副牌嘅特色咧，大家都見到啦，都係一啲唔係咁好、咁理想嘅牌嚟嘅，係啦。咁我哋從呢一啲嘅特徵去講咗先啦。首先第一，其實呢副牌咧代表一啲叫做毀壞同埋摧毀嘅意思啦。咁而你見到咧呢一副牌咧，佢後邊咧黑色嘅背景咧，代表住咧係冇乜安全感嘅，係啦。咁我哋再嚟睇下咧呢個皇冠。嗱，皇冠咧大家見到一啲好正面嘅嘢啦。咁但係你會見到咧被閃電啊、火啊摧毀，即係產生嘅火咧而摧毀咗嘅話咧，即係話咧呢一個咧係失去咗或者被摧毀嘅一啲嘅事情啦。甚至乎咧我哋見到閃電咧就係其實講緊一啲咧突如其來發生嘅嘢，係啦嘅事件啦，係啦。咁所以咧成副牌咧望落去咧係真係冇乜安全感啦，同埋比較負面啲嘅。好啦，咁如果咧你係去問嘅時候咧，係問呢一個人咧，佢嗰個性格啊，佢對事對人啊，嗰方面係點樣樣咧？其實呢一副牌咧都唔係一個太理想嘅牌嚟嘅，好坦白講。嗱，因為咧我哋從呢一副牌咧，如果去問個性嘅話咧，其實咧亦都反映住呢個人咧，佢本身咧佢係一個咧自視比較高嘅人嚟㗎，好堅持自己嘅諗法，而且咧就算明知係錯咧，佢都會繼續堅持自己嘅見解而唔肯去改變。因此咧呢一種人咧，呢種性格嘅人咧，其實佢往往咧好容易咧會遇到好多困難，而呢啲困難咧佢永遠唔去改變自己嘅思維咧，佢係冇辦法成功嘅，係啦。咁所以咧如果同呢一啲人去做嘢嘅話咧，你同佢去溝通啊，或者同佢相處咧就要小心啲啦。嗱，因為咧亦都講緊咧呢一個人嘅處事方法咧，佢係唔係好識得應變㗎，成日都會用一啲咧比較舊有同埋固有嘅方法，我哋講緊一啲已經過時嘅方法咧，去解決問題啊。所以如果呢一個人咧，佢喺做嘢嘅方面，如果佢唔能夠咧去改變佢自己一啲嘅新思維、新想法咧，其實佢做嘅工作咧，其實佢好難成功噶，係啦 ，OK， 係啦。咁而呢一個人咧，佢嘅感情世界會係點樣睇咧？嗱，要小心啲啦。嗱，因為咧，如果講緊呢一個人咧，佢對感情嗰種諗法咧，就係佢覺得好多嘢咧，佢都係自己係啱嘅。我頭先講過呢個人係自以為是噶嘛，係咪？咁所以咧，如果佢遇到一啲嘅困難嘅時候咧，佢會識得捉一啲叫做小聰明啊。嗱，譬如我打個比喻，例如對方係中意呢個人多過呢個人中意對方嘅，咁佢就會用一啲叫做威脅性嘅手段咧，去解決個問題，但係個問題解決唔到嘅喎。我打個比喻，譬如係我明知你中意我多過我中意你嘅，我就同你提出分手咯。嗱，你唔去應住我嗰種嘅想法去做去行事嘅話咧，咁我咪同你分手咯。嗱，咁所以咧，如果同呢啲人咧去拍拖咧，你哋就要小心啲啦，要留意多少少啦，係啦。咁當然啦，佢理財方面咧亦都唔叻嘅，所以好多時都會係支出多過收入嘅，佢喺嗰個管理自己嗰個財務嗰方面係啦。咁所以咧，如果咧你哋係同呢一班人相處嘅話咧，一定要格外留神同埋格外注意咯，係啦。好，咁如果咧講喺工作方面啦，係啦，嗱，咁頭先我所講啦，如果你係問工作抽到呢副牌嘅時候咧，你要特別注意啦，因為頭先我所講嘅閃電就係話咧，你喺呢一份工作或者喺呢份 project 裏邊咧，係會遇到一啲咧突如其來重大嘅變故，係啦，而呢一種嘅變故咧係你冇辦法控制得到嘅。但係其實呢副牌就係話翻俾你聽，你要去接受呢一樣嘢，係啦。點解我咁講咧？因為咧你會見到有兩個人咧跌咗落嚟，係從高塔跌咗落嚟，即係話佢係
控制唔到呢個情況，佢跌咗落嚟啦。咁但係咧，亦都講緊咧，佢會咧係講緊叫做一跌咗落嚟之後，其實我哋叫做釋放咗，係啦。咁即係話，當你去抽到呢副牌嘅時候，你就要留意死啦。我而家係咪喺呢一副即係呢個 project 裏邊係，或者係我呢份工作嘅行動上面咧，已經有一啲咧我冇辦法可以控制到嘅場景咧，如果係嘅話，其實呢副牌咧，其實俾咗一個咧好好嘅 tips 咧俾你，話俾你聽，你係時候咧要去諗另外一啲嘅方法咧，點樣去令到嗰個問題減到最低，甚至乎會唔會要考慮咧重新去諗過一啲新嘅方案咧，去改變呢一個問題嘅產生呢？係啦，因為如果咧你唔去改變呢一樣嘢呢，亦都你繼續落去嘅話呢，其實你會發覺越嚟越黑，越嚟越倒霉噶。所以我哋每一次呢喺工作上面，無論你做 project 又好啊 present 俾人哋又好啊，發覺人哋係 reject 咗啊，或者有咩問題嘅話，喺呢一刻呢，你就要好似呢兩個人咁樣呢，去諗下我點樣去重新認定翻我自己份工作應該點樣去做去處理呢？即係話而家我行緊呢個方法係唔得嘅，我就要即刻轉另一個方法，否則咧亦都係好難咧去成事或者成功做到你心目中咧要嗰一樣嘢或者嗰個結果嘅。咁好啦，如果咧你抽呢一隻牌咧，講緊係問緊咧感情或者愛情嘅話咧，咁即係話而家當刻咧有機會咧，你喺個感情上面咧係遇到一啲咧比較大嘅衝擊啦、波折啦，甚至乎你係想像唔到嘅問題嘅，係啦。咁而呢啲嘅問題咧，亦都會造就咗你咧，形成壓力啦。咁當然啦，如果副牌係出現喺對方嗰方面，就即係話對方係面對緊一啲嘅壓力，冇辦法繼續同你落去啦。甚至乎如果副牌係出現喺你自己身上嘅時候咧，即係話呢段感情咧，未必能夠咧繼續咧可以好長久咁樣去維持落去嘅，係啦。咁又或者咧，如果你係未拍拖嘅，係啦我咁啱我係想問感情嘅，咁即係話咧，而家咧喺呢一個時候咧，你係唔會有一啲新嘅感情對象咧會出現啦，係啦。又或者咧，可能咧我已經同呢個人分咗手啦，不過咧我仲想繼續同佢落去，其實咧呢副牌話俾你聽係冇可能繼續落去噶啦，咁就叫你咧即係要諗清楚，同埋唔好再繼續沉迷落去咯。嗱，咁樣所以咧，其實咧雖然副牌咧係一副負面嘅牌，但係亦都話俾我哋聽，警醒咗俾我哋，喂提一提醒你，敲一敲你個頭，話俾你聽，喂唔好繼續落去啦，繼續落去咧其實都唔會有一個好嘅結果，係啦咁樣樣。嗱，當然啦，你亦都可以從另外一個角度去諗咧，就係話，咦而家我同佢兩個遇到一啲好大嘅困難同埋好大嘅危機，我係咪應該用另外一個角度或者另外用一啲嘅方法咧，去將呢個危機同埋問題減到最低，希望可以有一絲嘅希望或者嘅生機咧，可以繼續同呢個人一齊咧咁樣樣。嗱，其實呢度咧係講緊兩樣唔同嘅意思嚟嘅，係啦咁樣樣咯。咁當然啦，如果你話唔係，我而家同佢都係即係處一個真係好差嘅狀況，係啦，我應唔應該繼續同佢落去咧？其實呢副牌就係話俾你聽，叫你點樣要跳翻出即係要跳翻出嚟啦，係啦咁樣樣啦。咁當然啦，有好多嘢都係要靠自己去諗。牌出咗唔代表你要認咗個牌，你可以從呢副牌裏面俾你嘅意見 suggestion 咧，去改變一啲嘅嗰個結果，唔好令到嗰個問題繼續咧係再繼續差落去嘅，係啦。咁所以感情牌嗰度咧，我都會講多少少喺呢一個 situation 度嘅。咁嚟到最後啦，就係講緊咧，如果你係問金錢運啊，你而家嗰個財務啊係點樣嘅話咧，咁其實亦都係咧同譬如事業啊、感情一樣，都係會有一啲投資上面嘅失利啊，甚至乎講緊一啲你係估計唔到嘅一啲嘅金錢損失嘅。咁即係話，如果有出現咗呢一樣嘢嘅時候，即係話俾你聽，你要點樣啊？斬纜咯，係啦，你唔好再繼續用翻呢一種方法去投資啦，甚至乎咧，你一個大使嘅人嚟嘅，明知自己入不敷支，唔好繼續落去，因為如果你繼續落去嘅話咧，就會面對一啲咧，你係好難去控制嘅一啲嘅狀況嘅，係啦，即係講得再差啲你已經係財務已經非常之唔穩定啦，你繼續再去投資嘅話咧，你會損失更慘重。咁其實就係話緊俾你聽，你唔好繼續落去咯，係啦。咁所以咧，呢副牌亦都係一個好好嘅一個叫做警惕警醒，雖然係一個唔係太過好嘅牌，但係亦都可以令到我哋將呢個問題咧減到最低嘅。
OK， 係啦，咁所以咧，今次咧就同大家咧分享到呢一度啦，係啦，個人性格方面啦，財運啦、金錢啦、事業啦、感情啦，都同大家咧去剖析翻咧呢個塔嘅牌嘅意思嘅，係啦，咁大家咧如果中意我哋咧呢一集嘅內容咧，都希望大家咧多多支持 subscribe 俾個 like， 甚至乎咧分享俾埋咧身邊嘅朋友，係啦，咁下一集咧我哋再見面啦，多謝晒大家，拜拜。